有冇對住你笑啊？有啊。其實你點搞佢笑啊？錄緊啊，錄緊啊。係咩？嗯。呢個就係李志軒啊！我打。喂，起身啦！今晚先瞓。佢話有滴水喎，條係。嗱，呢條唔係咩？係啊，好長喎。不過仲靚過我條滴水。呢條喎，幾靚喎。男仔有啊。哇！算多頭髮啦，真係。我冇咁攣啦，冇琴日。我媽話：梗係多頭髮啦，佢見你同我都咁厚咁濃頭髮。OK 㗎，我哋啲頭髮真係。哇！好濃啊！嗯哼。今日有冇轉？仲幾多轉啊？一個轉兩個轉啊！如果呢3轉就馬騮精。有冇馬騮精啊？我哋。最仔食。都未食㗎。食一食。臭唔臭啊好難講。消毒啊！紅嘅呢個塊面。指甲篤親自己塊面都篤落。我問下姑娘啲白點係咩嚟嘅？我正面影一張 close up 先。我攞出世紙係咪要等你出咗院先有嗰張紙啊？上網 book 啦。哦。唔想喎。係咯，我想去睇個搞埋。你個禮拜6、禮拜日好多人嚟探你㗎應該。係啊，禮拜日應該。喂，笑咯！幾時擘大眼啊你？但冇關佢食喎。而家食得㗎咯，我媽話你。我媽有煲第二煲咯。你要食㗎。唔食我媽嗰啲定食你家姐嗰啲？點解唔食啊？唔深㗎。嚇？唔得㗎。聽唔到？惡咯。哦，即係之後食咯。喂！搞笑把聲。呢個好皺眉啊！呢個係咪皺眉啊？係啊，皺眉。你阿媽知唔知道我家姐仲有煲㗎？我講咗啦，今日。以前大姐花都有好多煲。佢派俾人，咪由得佢派咯。喂！子軒。壓住心口啊！好，我想去喊下啊嘛。喊下好啲。李子軒，你做乜嘢？好。做乜嘢？咩扭計？攬出去啦！摸下佢啦！擘大眼未啫？唔好同我眼鏡，唔好學你老母眼鏡，冇眼鏡。佢好似佢想咬咩啊？唔係啊，佢想食嘢啫，篤佢個嘴都係會咁噶啦。瞓覺。係咪都想食嘅咩？喺擘大隻手指。青羊啊！係啊，嗌你啊家姐佢。啱啱篤佢個嘴，佢想咬。佢食嘢啊，咁講。係啊，佢個嘴嘟下嘟下。咁大隻嘅咩你嚇？哦，佢係咪想食嘢係啊？係啊，個嘴。似食嘢定打喊路係咯？似個嘴係想食嘢，你篤下個嘴。唔得咁。篤得。我燒到有陣味啊！哦。又瞓。咁你要瞓啊？呢啲拍片咧係幾耐到㗎？點知啊？點拍咁耐啊？影下啲指甲咯。影下啦，係啦，影下指甲。唔得，除咗啱除咗，佢即刻咬㗎啦。睇下先。咁巢皮嘅點解隻手？BB 初生第2日。好凍喎隻手。點啊？拉隻手出嚟咧，睇唔到。睇唔到。係嘛？咦係喎。咁長嗰啲指甲。咪靚咯。好凍喎隻手。佢凍唔凍啊？不過你摸佢條頸唔凍嘅應該。係喎，熱嘅喎。咁應該夠暖㗎啦，係咁嘅 BB。佢仲冇錄啦。咁我識啦。睇咁耐睇到。我識啦。唔係